我好中意飲呢啲咖啡㗎。真係㗎？呢度有咩咖啡出名啊？最出名嘅貓屎咖啡。哦，你食屎！好笑呢個真係，喂佢食屎啊喂！笑死我！搭八道大。喂，你知唔知阿 Jack 咧今朝又俾老闆照肺啊？佢又俾人照肺啊！點解唔照埋佢個腎啊？順便照埋個胃啊嘛，照埋膀胱。生日快樂！多謝你哋啊！送俾你㗎。哇，好靚啊！喂，但係呢個喺樓下賣9個9，下次你叫我擺咪得咯，唔使咁遠，你去頻頻撲撲買啊嘛。笑死我！喂，呢個 IG 女神好出名㗎。係啊，呢排好 hit 㗎。咁瘦咧，唔係用美圖瘦瘦，應該用美圖肥肥。真係好笑，真係咁都我係一個天才。其實你兩個唔覺得我好有幽默感嘅咩？